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，即係奇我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又嚟玩呢個，sorry，呢個叫咩？啱先，呢個叫做即係 Skyblock 啦。OK，咁我哋有一桶水，但唔知用嚟做乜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掘下啲木先啦。唔通用嚟整石頭啊？但我唔識整。好啦，然之後呢，佢喺呢度仲有一嚿嘅，係啦。點解佢掘咗後面嗰嚿嘅？奇怪。咁我哋掘埋啲零零舍舍嘅嘢。你掹咗芝士公仔麵咩？好啦，我哋呢個冇咗個人物樣。係啦，係啊，我媽咁緊芝士。OK， 啲木棍仲未擺上去。好啦，我哋要整一個木稿啦，係啦。冇。一嚿，兩嚿 ，OK。之後就應該掘埋呢扎去啦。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。係啊。咁我哋就整定個石膏先，但係唔用住。係啊，唔用住嘅。OK， 用爆咗個木膏先。掘啦，掘啦。而家應該有20個係嘛？我未夠。係啊，咁我哋合咗個熔爐先啦都。整定啲，應唔應該整定咧？定係算？係。唔通真係要整呢個生產器？但係都要揾到個適合嘅位置。掘咗個 crafting table 先。喂，係啦，擺落呢度，呢度割一割，擺去第二個位。係啦，之後呢，呢個就應該係最啱整嘅啦。應該係啊。咁我哋喺呢度擺翻個博，係啦，種翻啲花，呢度啦。然之後呢個就，我呢度有棵，呢度啦，係啦。嗰度有個沙漠神殿，嗰度有啲森林，呢度有蘑菇，呢個有南瓜嘅嘢，呢度係唔知喎，你要探索下。係啦，咁整定啲石板啦。好，整咗佢啦。定係整咗嗰個生產器先啦。哇！但係你又教哥哥點樣 search 翻個譜喎，食譜喎。上次咪 search 過嘅，嗰個天字黐喺。唔得咩？
真係唔識整，算。我哋應該整個餐，係啦。整個餐做咩咧？撐啲嚟。呢個石咯，下面。呢個快整到落下面，係啊。呢嚿嘢唔理啦。咁我哋鏟咗呢個位啦，執翻佢先。係咯，冇必要花花草草。乾淨晒，執翻啲花落先。OK，咁我哋搭過去對面先，好似黐唔多啲。哇！跳樓。OK，唔好啊！我整翻石劍先。哎呀，整啊！OK，好，整一把石劍先。係啊，跟住擺埋呢啲嘢先。整埋個斧頭啦。係啦。OK，搞掂晒，好啦。我嗰度紫色嘅啲水，點解嘅？我好驚掉落街，唔好跌啊！哦，唔好掉落街，唔好掉落街，我俾我斬死先。OK，呢度又有啲有鐵啦，蜘蛛網有魚，資料有水，羅盤。呢度有個熔爐，整走晒蜘蛛網先。OK。上到嚟。哇！唔好行埋。呢啲有聲啊！係，你哋夾埋開。應該有僵屍啊！應該冇嘅。
呢度有南瓜，殺多幾隻先。你走去邊啊？行返入嚟啦。係咯，有啲污糟嘅水，等陣。好啦。慢慢行過去。好啦，跟住點解向下發展嘅？但係呢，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噶啦，係掘埋幾條舊石先。我呢度仲有。咁如果中意呢個系列嘅就記住訂閱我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我應該下次你哋見唔到呢棵樹啦。咁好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